葉美儀，三分鐘。好啊，多謝曬，同樣地咧，係好多謝今日咁多位朋友嘅出席啦。首先我有三個問題，其實都係問香港大學法學院嘅副院長李小姐。咁第一個問題咧，就啱啱頭先啊傅秘書長講嗰樣嘢，你發言嘅時候都提到，即係你就話即係呢個惡搞啊，或者即係個第二次創作再創作呢啲朋友咧，就唔需要擔心，你話佢哋誤會啫。咁就因為咧就係呢個118。 嘅8B條嗰度咧，有提到即係嗰兩個其中嗰兩個需求，一個咧就係牟利，咁今日出席嗰啲人都唔係擔心呢樣嘢，但係佢擔心另外嗰邊啊 B 嗰邊咧，就好多今日個出席都提到，頭先啊秘書長都講咗啦，副秘書長講到達到即係損害呢個版權擁有人嘅程度，咁好多人都覺得呢一個咧係非常之灰色唔清楚，咁我希望你可以今日。 盡量去解釋俾佢哋聽，你覺得點解佢哋唔需要擔心，或者去到咩程度先至係即係冇牟利，但係亦都損害版權人？呢個第一個問題。第二條問題咧就係講關乎第39條嘅，因為嗰個咧就係講一啲貶損嘅一啲處理。咁啊，好多時候即係惡搞啊，無論邊個係佢哋嘅對象都好咧，一定係唔高興噶啦嚇。咁但係呢一個。 絕對係影響嗰個人嘅精神啊、心情啊咁樣，即係但係呢個咧，亦都係即係修例嘅其中嘅一部分。當然，即係政府話其實同而家嘅情況都差唔多，咁但係無論如何點都好啦，佢今日即係令條例嚟叫我哋去通過啊，咁呢個變咗有新嘅影響，特別係網上好多即係專中意做呢啲嘢嘅朋友係好擔心嘅。咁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解釋下39條你認為會唔會佢哋會唔會中咧？即係呢個希望提第二條啦，第三條咧我就想講講咧，就係因為佢哋好希望咧係有個特別嘅豁免。咁你可唔可以幫幫我哋，即係話譬如其他地區有冇呢方面嘅豁免？特別佢哋提到咧，譬如美國咧就有公平使用嘅 fair use嘅，咁你覺得我哋香港係咪都可以引入呢個概念呢？咁三個問題，唔該你，李雪清小姐。好啊，多謝提問。咁首先第一個就係、再講翻啦。其實喺呢一個新嘅修訂條例裏面，如果喺網上或者其實用其他嘅方式都好啦，去傳播一啲嘅版權作品嘅話，喺兩個情況之下先至會跌落熒幕嘅。 第一就係商業用途，大家今日都唔係個焦點所在。第二就係我哋頭先講到好多次嗰句説話，就係損害版權擁有人嘅權利。咁其實喺草擬嘅法案裏面呢，係政府已經列明咗有5個考慮嘅因素。咁我好簡潔咁講一次，嗰5個考慮因素呢個唔係規限性嘅，即係話。 其實法庭咧，佢可以參考所有嘅情況、所有嘅因素，呢5個只不過係俾法庭有個參考，即係當係一個叫做 starting point， 我哋叫做即係個正即係如果法庭喺冇任何，其實李小姐，我諗慳翻啲時間，我相信今日出席嗰啲朋友都睇過個條例㗎啦，佢都知道嗰五個因素。咁不如我舉兩個例子。阿議員，你俾佢答啦，我問，因為你問咗三個問題。佢淨係佢哋想具體知道，即係佢邊個情況。 用兩個例子，大家就會好明白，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安心。我頭先其實已經講咗一次，第一就係我諗大家都好熟悉《古惑天王》嘅案例啦。我再講一次，佢裏面其實佢係冇牟利嘅，因為佢只不過係將用 BT 嘅科技將3套電影擺咗上去網，即係擺一個 seed 啦，我哋叫做咁跟住同人分享，佢冇牟利。 但係佢亦都可以影響到版權擁有人嘅權利，因為頭先已經講咗，咁你俾我任免費睇喎，咁我睇完我就梗係唔會戲院再睇嗰套戲，亦都唔會去再買嗰啲 DVD 嚟睇嗰套戲啦。咁所以其實呢一個情況係會跌落熒幕嘅，而所以點解頭先政府其實佢話點解嗰個門檻佢話冇變，因為。 嗰句説話其實由始至終都喺個條例裏面，即係陳乃明嘅時候有嗰句説話，那個案例而家亦都係同樣嘅一句説話，咁所以呢一個情況係會跌入熒幕，即係話我將人哋嘅作品擺上網，同人哋免費分享，令到其他人唔需要付款，咁呢個我哋都覺得唔啱啦，係咪？但係另外一個情況啦，我攞 Lady Gaga 或者一個名歌手嘅一首歌去改。 改完之後呢，我都可能係免費同人分享。咁但係如果我已經改到一個地步，可能有好多情況之下，譬如。
陳乃明的情況有分別，就是他沒有改嘛，明白嗎？即是他那個根本跟惡搞是沒有關係的。我覺得那個就是這條刑法要針對，所以剛才我一開始就是說，其實這條刑法要針對的並非惡搞，這條刑法要針對的就是說你一些的動作是會損害版權擁有人的權利，未必是你去收費，你可以不收費，但是免費提供一些作品令到其他人不用付錢，那咪都是間接影響了版權人他的利益咯。那我們就不希望有這個情況出現，這個只是其中一個因素，所以我就說一定要看他有其他的考慮因素。那整體來看，譬如我就說回，如果用一首歌曲我改頭換面，如果如果改一個歌曲，你是改到有自己的原創性的話，已經可能不需要用這些條例，因為你已經有自己的原創作品。如果你改到是改頭換面的話，已經不需要擔心這些刑責的了。亦都或者總之就是說，法例並非針對惡搞，法例是針對你有沒有做一些事去損害版權人的利益。如果你做的事不會損害他的利益的話，那是不是惡搞已經不再重要了。我想說這個是第一點。那這個就是第三個問題了。這是第三個問題。那我現在可以說第三個問題就是說，李小姐很對不起，因為其他的出席代表請大家都肅靜，好嗎？那不如現在就跳去第三個問題，就是說這樣吧，李小姐不好意思，我都很多謝你很詳盡地解釋，就是你那個法律觀點。咁我哋歡迎咧，剛才阿葉美議員所問嘅幾個問題，如果未能夠有時間答咧，都歡迎你可以俾文件我哋，好嘛？好啊。咁作為我哋日後喺審議嘅過程裏邊咧，做一個參考，好嘛？咁我亦都希望同事咧就係即係問嘅時候可以簡短啲啦，好唔好啊？